即係嗰啲投資顧問嘅報告咧，全部人都話呢間香港寬頻咧就執㗎啦，呢間私家就執㗎啦，因為咧佢又唔係長實背景啦，又唔係新鴻基背景啦，呢個死僆仔邊有咁多錢去做一個固網，起碼講緊70-80億。如果你又唔係地產背景，你根本入唔到屋，入唔到屋，鋪唔到網。我從來都唔覺得嗰啲係需要聽個説話嚟嘅喎。到我舊年賣嗰陣時候，係全港第2大嘅固網商。佢覺得我做唔到，其實係因為佢覺得佢自己做唔到，佢就以為佢做唔到就我都做唔到啫嘛。咁佢廢我跟佢廢咩？即係我覺得地球其實呢個好好，即係我哋一個人嚟到呢個咁有機會嚟到呢一度，除咗換啲錢翻嚟之外，其實我可以用佢時間可以去換其他好多更加有趣味、更加會令到我哋嘅生命更加好嘅一啲嘅嘢翻嚟。我想好多好有錢人都係，我都唔明點解咁傻，都淨係用晒佢哋大部分嘅時間，就係揾已經有好多錢㗎咯喎。我大部分眼中可以好安逸度過我嘅餘生啦。咁但係會死嘅，大佬，我51歲咋？如果我70歲死，我仲有19年，咁你點解又喺度 hea 啊？我覺得每個人都應該有啲挑戰咯。我而家做電視係所有人都覺得係更加冇可能嘅，唔好嘥氣啦，係個慣性收視啊，觀眾睇電視嗰個態度啊，冇可能㗎啦。始終因為呢場仗咁多年嚟冇人打贏過，冇人打過，咁我諗只可以係盡力做咯。有啲嘢覺得嗰個，就算我哋未攞到牌啦，咁但係為咗我哋有足夠嘅存量啦，所以而家基本上每日我哋開緊3組至4組嘅拍緊劇集。即係嗱，我坦白講，我真係唔知咩叫電影感嘅，即係好多同事都講電影感嗰樣嘢。人哋做一集劇集講緊20-30萬成本，我哋而家做緊100到120萬成本。我哋希望係逼到嗰件事係做到最盡為止。我曾經係為咗要嗌一個藝人簽約，我冇去地址，我知佢車牌喺清水灣道逐條村去揾嗰個藝人，嗌到佢凌晨2點3點簽唔到。我當時揸緊車嗰陣時候，我都知道我簽唔到，但係我同自己講，我話我點解都要咁做，因為我想我做嘅每一分每一秒每一個動作，我都係唔會後悔。因為就算有時光倒流機俾我翻去以前，再重新行過呢一條路，我都係咁樣行嘅。我做到盡，我已經盡晒力做啦。我仲有咩後悔咧？當一個人冇後悔，就係成功嘅。